咁咧，我而家咧就喺大阪，日本 ，OK，由溫哥華飛咗落嚟日本玩咗3個星期，所以變咗咧最近咧你見到啲片咧冇咩出嘅喺呢個台裏邊。咁咧我而家咧就今日咧就想播一條片俾你哋睇，因為我去咗大阪啦，或者去咗京都啦，或者去咗東京啦，我見到我朋友啦，或者我身邊啲人咧，好似有啲嘢咧唔係好識喺個 GPS 裏邊嘅，唔識點樣去運作嘅。咁有啲錯誤咧，我睇得到咧，我要話俾你哋聽，教你哋點樣去睇一啲嘢嘅。唔理你喺大阪啊，唔理你係香港啊，係咩國家都好，你跟住呢個 GPS 去做嘅話咧，其實係好簡單。但係有時啲人咧就睇錯咗一樣嘢或者兩樣嘢。咁咧今日咧我就教你嘅，做咩咁 subscribe 咁 subscribe？ 咁我而家就開始啦。咁啊第一樣嘢咧，我哋就開個 GPS 先。咁啊開咗個 GPS 之後咧，我哋仲要開一個咧就係 screen recording 啦。咁有兩樣嘢咧係非常之重要，我要話聲俾你聽。第一樣嘢咧，點樣可以用一個 Google Map 裏邊 ，OK，GPS 點樣去行一條路咧？向邊個方向行咧？點樣去睇咧？呢一個咧其實係好重要嘅。而我朋友啊，講緊我身邊側邊幾個嘅朋友真係睇錯晒嘅。咁當我譬如話我去一間餐廳，我求其揀一樣嘢啦，好唔好？咁咧啲人咧睇錯咗咧，點樣睇嗰個方向？嗱，第一樣嘢咧，你要知道，如果你係行路嘅話咧，你唔使撳開始啦，你唔使撳導航嘅。你而家咧就將呢個電話咧就擰去啦。你會見到咧，如果我 zoom in 嘅話咧，嗰個箭嘴咧係咁樣向出去嘅 ，OK， 咁樣向出去嘅。咁變咗咧，邊個大嘅方向嘅話咧，你就向嗰度行。但係你要向邊度行咧，你就要向呢個嘅電話向住邊度行。就行邊度 ，OK？ 呢個電話向住嗰度嘅話咧，你就向嗰度行。如果你見到啦，而家嗰個方向咧係後邊嘅話咧 ，OK？ 你見到後邊嘅話咧，就變咗咧嗰個方向行緊嗰邊嘅。但係呢個電話就咁樣行嘅，見唔見到？就咁樣樣嘅，係好亂啦。但係咧你要你睇住呢個電話係向住邊度，就行嗰度。但係嗰個 GPS 嗰個藍色點咧就會調翻轉行嘅，所以你要向住呢個紅色啊嘛，我哋而家要向住呢個紅色行啊嘛，我哋要咁樣睇啦。而家咧嗰個紅色點咧就其實係行向住嗰邊嘅，你就向住嗰邊行，你就用呢個方法咧就向住呢個方向行 ，OK？ 就係咁樣樣嘅。記住呢樣嘢，唔係話呢個向邊度嘅話，你咁一直行，你要睇住呢個電話上邊啊個電話咁樣噶嘛，呢個嘅上邊向住邊度，你就向嗰度行，咁你咪照住佢咯。嗱，呢個紅點喺度嘅話，你咪照住佢行咯，就咁簡單嘅。記住呢樣嘢。咁咧，我就講第二樣嘢俾你哋識啦。呢一個咧非常奇怪啦，有啲人咧真係唔係好識嘅。譬如話，我要去呢一個地方嘅，有行路啦，有搭巴士。咁我而家就搭巴士。你要知道有樣嘢就係話咧，有巴士嘅 logo 啦、圖案啦，有行路嘅圖案啦，同埋有地鐵嘅圖案嘅。記住呢樣嘢，唔係全部都地鐵。唔係全部都搭車，唔係全部都行路嘅。我唔知點解咧，好多人咧，尤其是我啲朋友咧，唔知點解完全係唔知道咧，原來係有地鐵啊或者搭巴士嘅圖案嘅。嗱，譬如我而家咧就用呢一個嘅方式啦，你會見到咧頭呢幾個咧方案咧就係冇巴士嘅，但係你撳一撳入去之後嘅話咧，你要 double check。呢度咧就有個巴士啦，你見到個巴士嘅圖案嘅，你要記住呢啲就叫做巴士嘅圖案，呢個咧唔係地鐵嘅圖案 ，OK？ 咁啊，同埋咧喺日本咧，佢係講得好清楚嘅，你嗰個地鐵係普通啊、特快啊、快速啊，有三四種嘅。咁你呢度咧話明俾你聽，你呢個地鐵咧就係普通啦，跟住就有呢個月台係2號啦，係紅色線啦。咁你就跟住嗰條線去行，咁你咪行10分鐘，咁你咪睇你自己點樣行啦。行到去之後，我哋就揾紅色線，可能揾第二個月台，係要揾個普通嘅地鐵，仲要係12點鐘22分喎，因為
喺東京啊或者大阪都好嘅話咧，呢啲地鐵咧你要真係按住佢個時間去做，唔係你覺得咦見到個地鐵入去唔係嘅，要呢兩個咧就係最簡單嘅普通嘅功能啦，但係好多人就係唔識呢樣嘢嘅。OK，咁啊希望呢集幫到你啦，咁 subscribe 撳鐘仔，下一集就見到你，拜拜。